A 連班都係定式嘅走法，不過咁嘅局面就要識得變通啦。可以講呢步棋係有啲夾硬嚟，所以對於白嚟講，有咁嘅機會就唔好走步啦。白一接唔掂當，黑二一接，白即刻冇晒符，要想生仲要苦戰一番。白一切斷，黑喺二位接，白三打，黑陣地俾人打到爛晒，而且黑 B 一子都走唔甩。如果黑四想走佬，白有五七嘅手段順勢走出嚟，右邊黑三子又俾人封住，黑白衝，白九先手打成黑十提，白十一啱好將黑封住。還原翻個過程，白一三連班係手筋，黑二四過分咗。呢個例子話俾大家知，揀定式要睇情況啊，千祈唔好照板煮碗啦。